各位晚大家好，歡迎嚟到 Yolo 海物業資訊平台嘅。今個禮拜咧喺移民移居方面嘅新聞咧，如果係關於加拿大、澳洲或者英國咧，其實都有嘅。但係一啲正面嘅消息，或者係多咗誘因吸引香港人去移民嗰幾個熱門國家咧，其實就係冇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都唔係太值得去講。咁所以咧就講翻咧有一啲比較 update 嘅消息，就反而係馬來西亞嘅。咁因為馬來西亞咧，佢嗰個第二階段計劃咧，其實近排就政府係公布咗一啲數據啦。咁我覺得大家可以睇下究竟有邊啲人去申請邊一類嘅計劃，咁大家就可以做一個參考咯。而呢個 MM2H 嘅計劃咧，咁其實就喺2024年咧，即係上年啦。咁如果大家記得咧，佢其實上年6月咧係更改咗一啲新嘅 guidelines 嘅，係引入咗一啲分 tier 即係分類別嘅計劃嘅。咁就個計劃咧開始成功翻啲咁所以咧就開始就攞到一啲投資啦而呢一啲申請人咧，透過嗰個 MM2H 嘅政策咧，就喺嗰個固定存款同埋嗰個樓嗰方面咧，就大概為馬來西亞咧就創造咗大概1億美金其實應該1.02億美金嘅收入嘅。咁我一陣咧就會講多少少啦。咁順便咧就再講多少少咧，就係 MM2H 咧一啲申請嘅細節嘅。咁我哋 Yolo 有兩個頻道啦，咁除咗呢個頻道主要係講一啲移民移居同埋海外物業嘅資訊之外咧，咁我另外亦都有個頻道主要係講啲小額投資分享嘅，咁主要係講一啲 print on demand 嘅嘢，係一啲網上賺錢嘅嘢啦，咁就包括 Shopify 啦、TeePublic 同埋 Match by Amazon 嘅，咁同埋咧就係經營呢啲嘅時候咧，都引申到有一啲相關嘅數碼技能咧，我哋都會分享啦，咁包括就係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即係搜尋器優化啦、社交媒體啦、寫 blog 啦、Illustration 即係畫圖啦，同埋一啲 AI 生成文字同埋圖片嘅。咁如果個網友咧覺得呢方面可能幫到大家創業或者投資，都可以 subscribe 埋嗰邊嘅 channel 嘅。咁咧就早排咧就馬來西亞咧嗰個旅遊藝術同埋文化部長咁佢叫係一個拿督嚟嘅，咁咧就張慶信咧，咁其實就喺國會披露咧，咁因為佢上年6月咧政府咧就係即係將嗰個 MM2H 咧就分咗個 tier 之後咧。個新嘅準則之後咧，就開始多翻一啲人申請嘅咁我就會講多少少點解會多咗，即係會多翻，係因為佢之前咧其實應該係有一個更加 harsh 嘅計劃，就冇乜人申請嘅。咁佢就話咧，由上年嘅6月咧，就去到年尾咧，咁就大概批咗782個申請咁其實就開始正常翻嘅。咁佢就話截至2024年12月1號啦，咁其實就計劃開始以嚟，點為之計劃開始以嚟咧？即係應該係2002年開始啦，咁其實咧就一路批，咁咧其實已經批咗58,468人嘅咁當然咧，佢裡面其實就唔係全部都係主申請人啦，有啲係帶埋個家屬過去啦。OK，咁至於咧喺2024年6月以嚟咧即係上年6月去到12月啦，咁大概嗰半年期間咧，咁頭先咪講咗有782個申請嘅，咁其實有細分嘅，咁嗰782裡面咧有319個咧係主申請人，咁剩翻咧嗰463個咧其實就主申請人啲家屬嚟嘅我再講多一次啦。咁 MM2H 咧，其實就係一個允許符合條件嘅外國人咧，就喺馬來西亞居住同埋通過投資咧，為當地嘅經濟做出貢獻嘅咁呢個計劃咧，其實就係一開始推行嘅時候咧，係2002年。咁而家係2025年啦，咁其實已經係20幾年嘅歷史噶啦。咁咧阿拿督咧，其實就喺國會宣佈嘅時候咧，咁佢都講咗一啲數據啦。咁其實咧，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咧，左邊咧就係咧嗰度冇700幾個嘅，嗰度係講主申請人咧去申請嘅計劃嘅，嗰度應該得300幾個啫。咁你會見到咧零零舍舍咧係銀計劃咧嘅申請係特別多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睇得出咧，其實
喺即係如果係 consider 馬來西亞嘅外國人嚟講咧，始終可以承受到嘅價格範圍咧，始終都係銀計劃嘅嚇。咁你會見到銀計劃咧，可以望下右邊個圖啦。咁咧其實主要有幾方面嘅要求嘅，咁主要係存款啦、樓啦，同埋佢離岸收入嘅。咁佢如果係銀計劃咧，就大概係15,000美金嘅定期存款啦。咁香港人嚟講，其實應該唔難嘅。咁佢另外咧。樓咧就要買60萬馬紙，今次係馬紙啦，咁亦都唔係一個好貴嘅數目嚟嘅。咁只要咧一個外國人咧，佢俾到15,000美金嘅定期，咁同埋咧60萬馬紙嘅樓，咁當然你要有離岸嘅收入咧，大概一個月1萬蚊嘅馬紙啦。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喺馬來西亞咧就係作一個比較長期啲嘅居留嘅嚇。但係咧大家可以留意到咧，其實咧最低嘅門檻咧其實就唔係銀計劃嘅，其實就應該係咧呢個我寫住係 SEZ 或者 SFZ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叫特別經濟區或者叫特別金融區咧嘅一個計劃嚟嘅。咁嗰個計劃其實主要喺新山啦。咁嗰個門檻咧係更加低啲嘅。咁因為佢其實只要大概係俾32,000至到65,000啦。咁其實就睇歲數咯。咁如果你係21至49歲咧，就要俾多少少65,000美金，咁都唔算好大嘅。咁但係如果你50歲或以上咧，就只要俾32,000蚊美金嘅啫。咁同埋咧，都係無論你係邊個計劃咧，基本上你都係要買樓嘅。咁佢最低價格咧，其實就由新山嗰個政府去規定咯。咁佢呢度就冇特別公開嘅。咁同埋咧，特別係咪叫特區咧？係啦，即係佢嗰個特別經濟區咧，嗰個 MM2H 咧，佢係唔需要 prove 離岸收入添嘅嚇。咁但係咧，佢到而家咧，其實都只係批咗43個申請，所以暫時似乎外國人嚟講咧，對經濟特區咧嗰個信心咧都唔算係好大嘅。佢哋比較都係想係銀計劃嚇，即係主要可能想喺吉隆坡啊或者喺檳城嗰邊去定居會多少少嘅。咁咧就頭先有講過啦，MM2H 咧其實就喺2002年咧開始運行啦。咁其實喺推出以來咧，其實呢個計劃咧其實一直咧係推動咗馬來西亞嘅一啲經濟嘅嚇。咁就主要兩方面，第一咧就係佢存款啦，因為佢要存款㗎嘛，係嘛？咁另外就要買樓咯嚇。咁呢個買樓咧就應該係近排嘅事嘅嚇。咁以前都冇話一定係規定係你要買樓嘅嚇，不過佢而家係就捆綁咗一定要買樓添嚇。咁但係咧確實係為馬來西亞經濟係做咗啲貢獻嘅。咁你會見到咧，佢無論喺存款啦，同埋喺房地產嗰方面咧，其實都大概咧係引入咗大概係2億幾嘅馬紙嘅嚇。咁你當你大約乘2啦，應該大概係4億港紙咯嚇。咁都唔係一個細嘅數目嚟嘅。OK，咁就咁就講day back 翻咧，其實咧佢上年6月之前咧，其實佢就大概喺2021年嘅時候咧，就做咗一個比較重大嘅變革嘅嚇。咁因為2021年前咧，其實 MM2H 咧嘅計劃都頗為寬鬆嘅。咁但係咧2021年咧，佢就引入咗一啲好嚴格嘅要求啦，譬如咧就提高咗一啲金融嘅門檻啦，咁就令到咧嗰個申請量咧係顯著咁下降嘅。咁當時咧其實都俾坊間咧係即係有一個好廣泛嘅批評咁樣啦，咁同埋咧當地人咧都覺得損害咗馬來西亞嗰個競爭力嘅嚇，咁所以咧佢哋就喺上年6月咧就再放寬翻，咁就參考翻咧就泰國嘅做法咧，就將佢分到 tier 咯，咁就有白金啦、金啦同埋銀啦，咁頭先啲嘢都有個表講咗大概啲存款啊、離岸收入同埋咧就買樓嗰啲最低嘅數額啦，咁同埋增加咗個叫 SEZ 同埋 SFZ 嘅類別，即係新山嗰邊嘅類別啦，咁就希望咧就係有意喺馬來西亞去做一啲商業投資外國人咯嚇。咁不過咧，佢哋講到尾咧，都會好強調咧，MM2H 咧就唔係一個永久居留嘅途徑嘅嚇。咁佢希望咧就即係確保咧參與 MM2H 嘅人咧，就係為馬來西亞經濟做出一啲貢獻。咁但係咧又避免佢哋咧。太多人入嚟咧，就會影響嗰個人口結構嚇，因為佢哋都要保護翻咧馬來人咧喺嗰度嘅政治嘅利益嘅。咁頭先咧亦都即係有個表啦，講翻咧就係每一個申請人咧，佢哋嘅嗰個存款啦，嗰個買樓嗰個最低嘅
額啦，咁同埋個離岸收入啦。咁但係其實咧申請 M2H 咧，仲有都唔少方面咧，大家一啲細節咧都要留意嘅一啲規矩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個最低年齡嘅，咁咧就係大家留意到咧，如果你嘅歲數咧係冇25歲咧，其實 MM2H 咧係唔能夠申請嘅嚇。咁唯一咧可以申請嘅類別咧就只係佢經濟或者金融特區嗰個類別。咁呢個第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佢呢個計劃咧，其實咧係可以帶你嘅家屬啦，同埋個家用嘅。咁但係咧，亦都有細分嘅。咁如果家屬咧係點定義咧？咁就包括咧就係你嘅配偶啦，咁咧同埋你嘅仔女。咁個仔女係點 define 咧？就係34歲以下嘅仔女嚇。咁咧但係唔一定係自己生嘅，可以係繼子女或者收養子女都得嘅。咁如果你嘅仔女咧就喺21歲以上、34歲以下咧，咁就必須要單身同埋唔可以喺馬來西亞工作咯。咁至於父母咧就可以分自己嘅父母或者岳父母啦嚇，咁都係可以帶嘅。咁但係家傭咧就只係有白金類別嗰啲咧就可以帶自己家傭嘅。咁如果你唔係白金類別咧，咁就唔可以帶香港嗰個家傭過去啦。咁你就要經當地嘅中介咧再請翻家傭啦。咁另外就係個逗留嘅要求啦。咁逗留嘅要求咧，其實基本上個累積咧都係要係90日嘅，咁係累積嘅啫，即係唔一定要一去就去3個月嘅。咁就要基本上就要喺 Peninsula 嗰邊馬來半島嗰邊啦，因為我講緊西馬嗰啲嚇。嗱，大家記住咧，馬來西亞咧係有3個 MM2H 計劃嘅嚇，咁所以咧呢一個係西馬比較多人申請嗰個嚇，咁就所以一定要喺馬來半島嗰邊，即係唔係沙巴嗰邊去到住咯。OK。咁另外咧就係銀至白金類別啦，咁咧就係25至49歲，嗱個主申請人咧就必須喺馬來西亞啦。OK。咁但係咧，如果主申請人唔得咧，可以家屬去滿足條件都得嘅嚇。咁經濟特區或者金融特區都係咁但係咧你嗰個申請年齡咧，頭先我講咗亦都係可以係21歲嘅。另外買物業嗰方面啦，咁我再重複一次啦嚇，咁就白金咧就會係200萬馬幣啦，金計劃咧就係100萬馬幣啦。咁頭先銀同埋咧就係經濟特區嘅計劃咧，我都講咗嘅。咁亦都係咧，因為佢係西馬嘅 MM2H 啦，咁所以咧就只能夠喺 Peninsula 即係喺馬來西亞半島嗰度嘅住宅物業嚇。咁但係呢個半島裏面其實都覆蓋咗最主要嘅城市，即係包括咧就係吉隆坡啦、檳城啊、下新山啊嗰幾個嚇。咁但係咧，無論你邊一個類別咧，你買嘅樓咧，一買咧就已係 lock-in period 咧係10年嘅，就唔可以10年內出手咯。咁咧就如果你冇遵守呢啲規定咧，咁就會取消咗 MM2H 嘅簽證嘅嚇。咁大家要留意啦。咁另外咧就係保險同埋身體檢查。咁基本上咧，你如果做一啲長居簽證咧，咁佢都會要求你去買保險嘅。咁但係就要睇下你本身你個歲數啦嚇。如果本身你係60歲之後退休先至去嘅，咁就唔需要特別買保險咯。咁但係如果你60歲以下就要啦。咁同埋咧，佢只係接受馬來西亞嘅醫療保險咯。咁同埋咧做 body check，咁佢因為佢都要 check 你身體係咪即係血液啊，有冇特別其他啲病毒係佢哋唔接受啦。咁所以咧係要由馬來西亞衞生部授權嘅診所或者醫院去進行嘅嚇。咁同埋咧就要喺批核之後咧先至去進行呢件事嘅。咁另外咧就係喺馬來西亞做嘢啦，即係譬如 seek employment 或者係從事一啲 business engagement 啦、商業活動啦。咁基本上咧就只係得白金申請者咧先至得嘅，其他類別係唔得嘅。咁就另外咧就係嗰個政府登記費啦。咁呢個咧就有啲都頗為貴嘅嚇。咁譬如佢白金嗰個咧，其實要20萬馬幣嘅。咁咧金計劃咧就3000啦。銀同埋咧嗰個經濟特區咧就反而平啲嘅，係就1000蚊馬幣。咁所以點解比較多人申請咯？咁但係咧，俾錢咧就唔係逐個俾嘅，其實主要係主申請人俾嘅啫。咁你俾咗之後咧，你啲家屬都唔需要俾佢登記費㗎啦。
咁另外咧就係、如果大家記得咧，就係、你佢咪有一個存款嘅要求嘅，咁但係你存咗之後咧，即係佢批咗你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攞翻定期一半出嚟嘅嚇，無論係邊個計劃都係咯嚇。咁但係佢就規定你咧，你喺個定期攞出嚟嘅錢咧，就只可以用翻喺馬來西亞咯。咁就係啲乜嘢咧？咁基本上只要喺馬來西亞範圍裡面都得嘅，即係譬如喺馬來西亞買樓啦，幫仔女去俾教育費用啦、醫療啊、手術費用啦，同埋一個旅行嗰啲咯嚇。咁大家攞到個原則就得㗎啦。咁最後咧就係個簽證個期限咯。咁簽證期限咧就因為白金佢本身啲嘢係貴啲㗎嘛，乜嘢都貴啲，咁所以咧佢就一簽咧就係俾廿年嚟嘅嚇。咁續簽費都會貴啲咯，就係5000蚊馬紙咯嚇。咁其實係最短嘅期限咧，反而係銀計劃咯，反而佢特區嗰個咧可能可以批得耐啲添嚇，即係10年續簽費又平啲。咁但係似乎咧比較多人都係心儀銀計劃嘅嚇，即係5年咁樣續簽，咁個續簽費咧就1500蚊馬紙嘅嚇。咁但係無論你邊一個計劃咧，個續簽期咧就其實佢 renew 你咧其實都係5年嘅啫嚇。咁所以咧就仲有咧佢續期嘅時候咧就要你嘅護照啦，要再做一次身體檢查啦，同埋即係同埋個醫療或者健康保險咯。OK，咁除此之外都有啲其他啲 click 卡嘢嘅，即係譬如係冇犯罪記錄啦，即係要喺警局攞翻啦。咁但係你就唔需要特別去 prove 你嘅離岸收入咯。咁同埋咧基本上你嘅離岸收入咧都唔需要交稅嘅。好，咁今日咧就講關於呢個馬來西亞 MM2H 咧嘅一啲新聞啦，同埋一啲 update 咧就咁多啦。咁如果各位網友咧都覺得可能幫到大家咧，咁麻煩大家都俾個 like 啦。咁如果各位網友咧都係需要呢一啲移民嘅資訊咧，咁都可以 join 我哋嘅 WhatsApp broadcast list 啦。咁個電話就係呢一個嘅。咁另外有任何問題都可以 email 俾我哋啦。咁另外咧，我哋社交媒體咧就 Facebook 嘅，咁都可以加我哋嘅 profile。多謝晒大家。